家日本人姐姐會放假，佢日日都放假啦。新地先放假。佢今日新地啊？係啊。佢係工人姐姐喺嗰度瞓覺㗎。係啊。點解嘅？放假啫嘛。放假先可以，如果唔係放假就要喺屋企㗎啦。係啊，你知啦，係咪？你都而家放假都。點解你日日都見到工人姐姐嘅？都未日日嚟㗎，放假先啊。放假先見到你。係啊。有啲係有工人姐姐，如果唔放假，有啲喺屋企跟住出去揾你㗎嘛。邊個揾我咧？工人姐姐。我朋友啊？唔係，佢做嘢啊。要做嘢咩？係啊。工人姐姐要做咩？做嘢咯。你做乜嘢啊？使唔使做功課？唔知啊，照顧小朋友要做功課。如果冇照顧小朋友咧，又清潔屋企、買餸，跟住咧切餸咁樣。係咪幫人哋買餸？係啊。工人姐姐有小朋友啊？嗯？工人姐姐有冇小朋友？唔知啊。呢度藍色啊！嗯。我呢度做藍色，藍色。你做咩啊？影。影做咩？你影做咩嘢？你影？點解要影嘅？唔得嘅咩？咁點解要影先？我哋行吉界咯。我把香的。我影，哎呀，好細個嘢，可唔可以幫我影呢個？影呢個，點解㗎？得一陣先。整呢個，如果食晒，我屋企全老師買俾我㗎嘛。喺邊度啊？喺樓下咯，惠康。惠康有啊？有啊，惠康都有㗎。叫家姐揾啊，我唔知喺邊啊。Auntie 你聽下聲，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係啊。好似隻火咁樣。
收嚟到啦，唔係啊，呢個係咪咪公司？呢個係媽咪公司啊，你即係太和咯，唔係仔，係啊係啊，你傻咗你頭先喺太和，係啊，你唔記得咗咧？係啊，工人姐姐你係工人姐姐。痛，而家有胡鬚嘅，嗯，有胡鬚啊對鞋，對鞋呢度有胡鬚啊，胡鬚，睇唔睇到啊？你係想熱死我？好啊，因為你話我幫佢攞綠色，太有趣了。唔好啦，走啊啦先，好煩嘅。好似阿珍嚟。巴士可唔可以食嘢？嗯，巴士可唔可以食嘢？唔可以㗎，呢個得唔得㗎？呢個巴士可以，你都唔得㗎。呢個喎，呢個喎，呢個得唔得啊？等你先。我喺度影。